Hi，大家，我係 Carmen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今日條片呢就會嚟到海洋公園嘅水上樂園啦，而我哋而家就準備去搭穿梭巴士啦。原來係喺呢度落去啦，但因為我啲片原來冇晒啦，所以就 show 唔到啦。但係一入正門行右手邊落去就係㗎啦，跟住見到個藍色涼亭。跟住今日仲要勁多人，超多人等，十分建議大家喺網上先訂購。我哋而家就入咗嚟啦，跟住就準備出去先，即係佢有分室外同室內啦。而今日亦都好曬啦，前幾日不斷落雨，竟然今日天氣咁好，咁希望成日都可以係咁啦。咁我哋啱啱呢就玩咗呢一個啦，咁大家就睇唔到 ，I'm so sorry 啦。咁其實我哋分開咗，一個就係旋風雙子梯，一個急轉雙子梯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就準備玩八彩天梯。我哋而家呢就食 lunch 啦，就有烏冬，跟住呢仲有一個意粉，跟住我哋就繼續去玩啊陣間。咁其實整體上係幾好玩啦，咁但係呢，佢排隊就比較耐時間啦，但係佢玩嘅時間呢都好長嘅，咁其實呢都幾刺激啦，見到我哋。我哋而家咧啱啱已經玩完，已經係7點10幾分啦。咁其實佢6點咧已經閂完㗎啦，但係咧因為沖涼啊，所有嘢都要等好耐啦。咁所以咧就變相咗咧，大家可能就要預留翻多啲時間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去食晚餐，跟住我哋係分開食啦，但係我哋就要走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咁由於我所有片都唔見晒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仲玩咗好多嘢啦，就而家逐一同大家講下，同埋講下推薦指數。咁其實我哋之後玩咗就叫沖天瀑布啦，就係一下嘅海盜船 feel 啦。咁因為佢要6個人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要夾埋其他人一齊玩。但因為佢得一下嘅，咁樣衝落去就會比較無聊啦。但係呢，就會比其他呢刺激啲嘅。咁其實之後就係八彩天梯啦，咁八彩天梯其實佢開7隻色嘅啫，咁我哋總共玩咗2次啦，而每一隻顏色呢個軌道其實都係唔同，所以呢，我玩第2次嘅時候就係紅色就會比較刺激啦。跟住我哋亦都去咗天海灣啦。天海灣呢，其實係一個喺3樓嘅室內嘅一個人造浪嘅一個泳池啦，類似。咁去嗰度呢，就會定時都會有人造浪嘅，咁就可以同啲 friend 一齊呢，喺個泳池度玩下又得啦，跟住就攬住個水泡一齊喺度癲都冇所謂。咁到最後就玩咗神秘迷沖啦，呢一個就會比較悶啲啦，因為長期都喺個管入邊啦，同埋有啲焗啦、熱啦，咁呢，佢會有啲拋嚟拋去嘅感覺，但係呢都唔係話好刺激啦。咁同埋呢，佢會係比較黑啲啦。咁所以我呢個就建議大家可能留到最後有時間先去玩啦。咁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嘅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咁我哋下次再玩啦，拜拜。